肺炎鏈球菌咧係一種細菌嚟嘅，咁佢係會引致到我哋咧個呼吸道感染啦，亦都會係影響咧呼吸道以外嘅即係組織嘅，例如耳蝸啦、我哋嘅肺啦、甚至乎咧就係、腦膜啦咁樣咁嚴重嘅話咧，當呢啲細菌咧走入血去感染嘅時候咧，就會變咗係一種咧就係、白血病或者係細菌感染引起嘅一啲併發症都會嘅。其實任何人都有機會感染到肺炎鏈球菌嘅，咁當然啦，抵抗力比較弱嘅細蚊仔咯，或者係長者嚟講咧，本身咧個個免疫系統爭啲嘅人士，例如係有長期病患、糖尿病人啦，或者本身嘅癌症患者啊，因為佢可能要長期服用一啲類固醇咁或者本身咧係帶有呢一個 HIV 嘅感染啦，咁呢啲人士咧都係比較容易係引致呢個肺炎鏈球菌嘅感染。初期咧可能係簡單嘅喉嚨痛嘅啫，咁有啲咧就會係有發燒啦，或者係耳仔咧受到感染嘅時候咧就會聽嘢啊有問題。咁當呢個細菌如果係入侵咗我哋嘅呼吸道，咁我哋會咳啦，會有黃痰啦，再嚴重啲嘅時候咧，感染到肺嘅組織啦，咁咧我哋會係氣促啦，咳得好緊要啦，發高燒啦咁。如果咧去到譬如細菌感染我哋嘅腦膜嘅時間咧，咁我哋嘅頸咧就可能都會硬咗，甚至乎係出現咧神志不清啊，同埋死亡添。咁如果係佢感染咗其他嘅例如血啦咁樣咧，咁會發高燒之外咧，咁可能咧會係全身嗰個器官咧都會受到咧個病變嘅衰竭嘅影響。如果萬一真係感染咗呢個肺炎鏈球菌咧，最緊要咧就係有抗生素嘅治療，仲要係咧及早治療，越早治療越好。當然咧嗰個亦都係要完成曬成個療程，先至可以咧控制嗰個病情啦。咁當然啦，最好就係預防啦，係咪？咁一般呢啲咁樣嘅上呼吸道嘅感染咧，那個傳播嘅途徑咧，都係大致係飛沫傳播嘅。因為如果一個患者佢嘅譬如口水、佢嘅痰液同埋咧佢個鼻哥咁打一黐咧噴出嚟嘅飛沫咧，都會帶有呢種病毒嘅。咁所以咧平時好似而家咁大家戴曬口罩咧，呢個係一個預防嘅方法啊。咁佢亦都係容易咧，即係譬如話啲飛沫咧就傳染到或者係污染到我哋嘅台面啊咁樣。咁所以即係個人衞生咯，同埋咧環境衞生咧都係同樣咁重要嘅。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增強抵抗力啦，即係休息啊、飲食啊、睡眠啊各方面咧，都係同我哋嘅免疫力係息息相關。咁所以我哋要喺呢幾個方面咧做好自己啦。咁另外咧就係、一個好緊要嘅，就係要接種咧肺炎鏈球菌呢個預防嘅疫苗，因為咧而家目前咧我哋好有成兩種咧疫苗咧，一種係13價嘅肺炎鏈球菌疫苗，另外一種咧就係23價肺炎鏈球菌疫苗，兩種咧都係證實咧好有效咁樣幫我哋咧預防到咧呢一個肺炎鏈球菌裏邊呢個家族嘅20幾隻同埋13隻嗰個成員。咁目前嚟講喺香港，其實細蚊仔出世的時候，政府是已經安排了這個13價的疫苗接種的了。長者呢來說，其實也是建議65歲以上的人士呢是需要接種這個肺炎鏈球菌的疫苗預防的。23價和13價呢其實都應該要接種，因為他們在作用上面呢有互相呢補給的作用了。至於怎樣接種法呢，一般是建議呢是相隔一年。